Hello，大家好，恭喜發財啊！我依家喺大埔嘅單車公園嘅起點，亦都係終點。呢條單車徑好靚噶。咁有朋友呢嚟問我樓市點睇喎？咁嗱，大家都知道呢，過年前呢係由10月份開始呢，樓價就一路係咁升噶啦，升到依家呢已經有一定嘅升幅，大概有人話大概3%到5%。咁呢個幅度呢，其實都幾犀利噶。咁真係後邊呢，遇着呢個戰爭同埋經濟環境唔係改善得好犀利嘅時候呢，樓價會唔會持續升呢？係一個好大嘅問號，非常之好問題。我哋一路行再一路講。樓價升定跌呢，好取決於基本面，就係個需求同供應啦。咁供應嗰方面梗係新樓就地產商啦，二手就係小業主啦。咁如果佢哋覺得經濟環境唔好，或者個樓價偏高嘅話，梗係嗱嗱聲掟出嚟啦，係咪？咁如果買家用家覺得個樓價仲係低，而且供應少，咁啊嗱嗱聲買啦，呢個好簡單啫，係咪先？所以呢，大家就係覺得嗰個供需個層面呢，先決定樓價嘅走向先。唔該晒。嗱，除咗供需嘅因素之外呢，仲有3個主要因素呢會影響樓價喎。第一呢，就係個政府嘅立場啦，第二呢，就係嗰個心態嘅問題，第三呢，就係造局啊。咁啊嗱，政府嘅心態呢，財政司司長啱啱將嗰個億元豪宅呢個印花稅呢由4.25呢上升去6.5，咁變咗呢可以好打擊呢個呢豪宅個炒賣嘅活動，咁令到個指數呢冇咁容易好快咁拉上嚟。你諗下豪宅動都幾億啊，咁啊咩人做嘅呢？咩人住嘅呢？咩人擁有呢？咁所以呢，呢個好容易做市。咁財政司司長就設入呢個印花稅嘅時候呢，就希望樓市呢可以穩定啲，唔好升得太快，啱唔啱先？咁啊，跟住落嚟造局係咩呢？就係話好多人呢嚟買啊，見到好多地方喺度排緊隊啊，咁係咪真係有咁多人呢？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就造局啦。你睇到賣樓處人頭湧湧，賣樓處人頭湧湧，咁點解其他樓盤冇人頭湧湧呢？咁第二呢，就心態問題就係有啲人覺得，喂，我唔需要咁快買，出年買。嗱，咁個價格呢，個供需嘅變化呢，其實會因為時間同埋認知會改變嘅喎。譬如舉個例，今年好多人諗住買樓，或者今年好多樓盤推出嚟，因為呢嗰個特朗普政府忽然間減息，哇！咁發展商話唔想推出嚟啦，咁供應咪減少咯。咁需求方面呢，可能有啲人因為家庭啊、婚姻啊、職位啊、其他嘅移民啊，種種嘅因素呢，本來諗住今年買樓嘅，忽然間因為頭先所講嘅因素改變咗之後呢，褪遲咗，所以喺同一年度呢，可能嗰個需求呢同埋供應呢會好多變化嘅，所以好難預測，啱唔啱啊？咁最後講一樣嘢就係話，其實呢，任何一個地方呢，如果個房屋市場係冇呢個需求強勁嘅話呢，呢個地方嘅經濟一定唔會好嘅。即係地產嗰個市場呢，係對個經濟呢支持度係好強嘅。咁如果我哋唔搞好個房地產嘅市場呢，經濟係唔會好嘅。所以政府呢，一定要做多啲嘢，推動呢個房地產市場嘅發展，穩步發展，又唔係過熱喎，係咪先？過熱頭先都知道，以前大家受嘅苦，過熱係對任何人都冇幫助嘅。OK， 咁所以我哋覺得呢，就係話，原本依家呢，房地產個市場呢慢慢復甦，係開始復甦緊。咁一定會問，喂，復甦梗係趁寧買當頭起啦，趁依家低價嗱嗱聲買啦。
咁有啲人就會講啦，哇，嚟緊2年呢，赤馬紅羊劫喎。嗱，你睇一開年呢，就引發呢個中東大戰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，大家都喺度觀望為主啊。一個唔覺意呢，可能有下滑嘅因素變化都未定，所以呢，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建議呢都係以觀望為主先啦。因為等到政府做多啲嘢，我哋經濟發展好啲嘅時候呢，先至再去考慮入市，呢個係最穩陣嘅做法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